超級耐冇見大家啦，休養生息咗好一排啦，我都4月1號我回來啦，唔係愚人節啦，唔係笑話。好，咁咧而家就11點幾啦，呢度嘅時間晏晝準備中午啦，咁所以我就準備早啲食 lunch，咁一陣間咧就有啲嘢做嘅，咁所以就同大家一齊煮呢一個一人午餐。Hi， 嗱咁啊熱緊個鑊嘅時候話俾大家聽，勁簡單嘅啫。咁一人午餐有啲乜嘢咧？通常你個雪櫃咧就會醃咗好多唔同嘅肉啦。大家睇我咁多年都知㗎啦。咁呢一個咧就係薑黃雞扒。咁咧我就準備自己即係切咗啲葱啦，琴日買咗好多葱啦，跟住可能整個簡單嘅偽葱油，即係總之好多葱，跟住慢慢咧用啲油咧煮一煮佢少少，咁就好香嘅葱味嘅擺落啲雞扒上邊一齊食咁啦。咁跟住之後咧，通常自己就會整一份菜，咁而家就浸緊，係啦。咁我就會有豆苗嘅今日。咁豆苗通常我會整咩咧？誒，擺咗個雞扒先，我驚掛住講嘢。咁咧唔啱位嘅呢個蓋。咁咧跟住點啊？係啦，豆苗啦，我通常會擺啲櫻花蝦啦。咁我另外今日咧就切咗少少魷魚嘅，啱啱洗乾淨，咁就諗住咧晏啲咧即係譬如晚餐嘅時候可以炒啦，或者陳生翻嚟嘅時候就可以整俾佢食啦。咁我自己就可能落幾條落去吊下味咁樣咯。咁基本上就係呢個簡單嘅午餐。咁如果你覺得淨係雞扒唔夠嘅話咧，就可以煎埋個蛋，就係咁啦。咁最近咧，我就學下用呢啲鑊咧，呢一個係咪叫做電杯啊？好重啊！咁咧我終於都唔黐啦，我嚟煎牛扒好開心啊！咁而家你見到我洗乾淨搽翻啲油咧，就再養緊佢咁樣咯，係啦。咁中間咧呢度咧要問翻，其實應該係冇嘢㗎，係咪？定話俾我已經？即係佢咧，因為俾個專業廚師咧幾百度咁樣幫我咧開晒鑊㗎啦，咁所以而家咧就咁擺個牛扒落去咧，佢都唔黐，好開心啊！係啊，咁但係我未挑戰煎蛋啊，未挑戰煎蛋成唔成功？你嗰陣挑戰佢會唔會黐咧？係啦，咁樣係啦，咁啊其實咧整緊啲雞扒嘅時候，不如整菜啦，簡單啲，咁可以一齊，但係呢個蓋又有點太大。咁其實我都唔係好多菜，不如我攞個細啲嘅，唔夠位，好耐冇見啦，係啊。咁我通常咧就唔理佢啦。如果你唔想大油煙咧，其實擺 air fryer 都得嘅，係啦。用呢個啦，簡單啲，因為其實平時就通常用平鑊嘅，咁但係 live 咧就唔夠位，就用呢個。如果我開少少抽氣扇，你哋會覺得好嘈啊？如果聲音畫面 OK， 俾個1字或者俾個心心我啦，因為要煎得好大油煙㗎。基本上咧，而家我就咁煎嘢咧，我一定都吸住佢嘅，因為咧，其實我唔想塊面咧食晒啲油煙，因為真係會老得好快啊！輕輕咁撈油啦。跟住咧，我就預咗呢2粒蒜蓉咧擺落去。咁通常咧一開頭咧，我就會好細火，咁有少少油有啲蒜咧，我就會中意咧慢慢咧我又唔想話要爆到佢好香好燶咁啦，但係就溫和地慢慢地啲蒜咧開始叫做熟啲啊、腍啲啊、好香啊。咁最近我就中意咁樣做咯，因為真係開始有啲怕啲油煙啊，因為每一次煮完飯咧抹面咧都係黃色嘅，所以你哋大家記得煮完飯係要抹面啊！有冇整高啲，等大家望得清楚啲？喂，咁樣係咪會好啲？一面少少金香香就得啦，另外嗰邊咧唔好咁大火啦，細翻火啲先。因為咧我係落咗啲，除咗黃薑粉啦，咁我都會有啲
通常都會有啲薑汁啊，打爛晒啲薑同蒜咁，所以咧，如果太大火咧，就好容易會超級變咗黑色。咁啊，4月1號啦，2026年咧過咗1/4㗎啦，咁所以咧係時候大家 pick up 翻啲努力運動同食得健康減磅嘅節奏啦。有第一個季度已經咧可能慢慢叫做調節下，未 pick up 得翻啊，咁所以咧4月1號我都同自己講，雖然我好努力咁生活最近，即係真係煮好多飯啊。去對自己好啲啊，做足翻晒所有運動啊各樣啊咁樣。咁但係我覺得4月1號都係個好好嘅日子，要翻嚟話翻俾大家聽。我要提大家記得飲水，同埋記得食得健康啲。你呢度係咪睇得唔係好清楚？咁樣啦，哎呀，可唔可以睇到先？咁就可以。你哋望到好清楚啦，係咪啊？清唔清楚？嗱，你見到啲蒜頭咧，你拍咗佢之後，你再咁樣好慢火咧，就都開始可以咁樣得。我就中意佢咧，煮到佢腍咧，跟住就開始自己分裂一絲絲，我就覺得好正。雞咧比較厚啊，所以都係難熟㗎。少少啦，香香地吊下味咁樣。有啊，見到你哋手指心心打個1字乜都得。咁咧呢啲嗰啲叫做鮮，都叫做魷魚係咪啊？哇，好多內臟要洗，同埋記得要擎到佢好乾水。好，唔識翻細火啲先，因為咧我要去。叫做屋企人一齊食飯嘅時候咧，咁你當然係揾翻個大嘅鑊啦。咁咧又不妨落多啲蒜，甚至乎咧你可以落啲大家好中意嘅皮蛋，都得嘅。當然我就少食嗰啲啦，但係都香嘅，我覺得即係好似平時嗰啲上湯浸菜苗咁樣咯，係啊。咁通常我懶咧，我就中意用個咁細個咧，因為自己1人份啊嘛。咁我就咁樣。好啦，嗱，第2面咧，你要超細火，因為佢個鑊已經好熱啦嘛。咁其實咧要快咧就唔好靚啦，就剪開佢。咁原來我筷子攞咗唔識添，就唔好雞扒啦，變咗雞粒。咁都 OK 喎，爭少少就熟啦。哇，好正！發現咧攞薑汁咧去醃咧係真係好 juicy 啊！咁
咁你 keep 住唔好太大火咧，佢都會亂啲嘅。如果唔係咧，大火咁樣咧，一來有窿啦，二來又咁。其實你見到咁樣唔理佢放咧，喺度其實佢都熟咗90%，喺中間仲有少少。咁呢個都可以係屋企人翻嚟嘅時候嘅一個好好嘅午餐或者晚餐嚟嘅。譬如小朋友你咪煎好多咁咯，一家幾口食飯都可以繼續整呢一個薑汁，跟住加蔥油咁樣。咁咧佢自己會出水，所以就唔使特別再加水。頭先有蒜咧，有櫻花蝦，咁都少少鹹鹹地噶啦。咁你咧就可以一係咧就加鹽啦，或者加少少啲咁多啲呢啲粒粒啦。咁其實臨食之前加啲麻油，咁就搞掂。其實咧，之前成日都同大家講，臨尾咧。我都中意加啲咁多嗰啲藤椒油或者花椒油，我覺得好香，或者胡椒粉。咁因為雞扒我哋仲要等啦，咁呢個熄火咧就由佢繼續喺度，就 OK 啦。好。好方便啊！咁樣自己一個都可以食得好嘅，記住。咁當然啦，你話呢個 idea 放大去就係一個家庭嘅晚餐或者午餐啊。好，臨尾咧，我一個碟應該裝得晒，有菜有。咁如果平時咧我有菇咧，我就會炒多少少菇咁樣嘅，係啦。好，趁佢而家咧黏黏鹹鹹咁樣，咁我覺得加唔加呢一步咧，係你哋自己個人喜好啊。因為有啲係唔中意食葱噶嘛，咁但係我就係超級芫茜葱人嚟，咁所以咧，我臨尾我就會再自己咁樣咧淋一個葱油。其實話葱油啦，好少油嘅，主要都係想嗰個香係有啲葱，咁所以咧加少少鹽就係個精髓啦。調味料可以食，但係我哋盡量要唔好重手，係啦。非常 recommend 大家咧係用好多唔同嘅香料、調味料或者天然嘅呢啲薑啊、葱啊、蒜啊、香茅啊、黑椒啊，用多啲。但係你話真係嗰啲哇一啱嗰啲乜嘢醬咁咧，就盡量唔好太多。但係有時都避免唔到嘅，即係譬如我炆牛腩、炆牛腱、炆豬手，你都少不免一定係點都要有啲醬咁樣，又大啲啦，個味又好啲啦，係咪？下次同大家炆個牛腱，好好食啊！咁所以最近咧消失咗嘅呢段時間，就努力煮咗好多嘢食。即係真係好屋企人嘅生活咁樣嘅煮嘢食咯，咁啊冇開 live啊，冇拍片啊。好啦，你睇下，好正，係咪
係啊，嗱淋晒啦，咁我就熄火，淋熄火，咁咧我自己就再落一啲麻油。哇，好正！如果你話有飯幾咁好咧，但係當然啦，我哋就少食飯，唔係唔食，少食。同埋咧，我而家咧都係有時會朝頭早加啲糙米或者小米，係啦，真係會食呢啲多啲 carbs，但係一定要放喺朝頭早。因為有時即係會做少少運動咧，我都覺得朝頭早係加啲能量係好嘅。掂咗，哇，好食啊！嗰個葱，好啦，攞翻啲雞扒出嚟先。兩餸飯係咪啊？都 OK 喎呢個。自私煮兩餸飯。我見到有啲留言，等陣啊！嗱，我陣間夾埋我就睇到啦。腳搞掂，開飯仲煎唔煎蛋好啊？你哋覺得咧？你哋覺得我飽唔飽？你哋覺得我夠唔夠飽？其實通常嚟講，我都會加隻蛋。好，呢啲咁樣就望到啦，係咪啊？煎 Jenny 話，好可以識啦，唔好意思啊，嘈住大家添。Julie 話 finally 係啊，4月1號我回來了，係啊，即係呢一個2026年嘅頭一季我就休息咗啦。我覺得都係真係要啲休息。我發現咧，我開 live 咁多年以嚟咧，我真係冇試過2個月冇開 live 係嘛？即係 I mean 除咗返香港同埋喺日本啊、韓國啊嗰啲啦，係啊。我覺得呢一個真係放低 detox 一陣咧，其實都幾需要。好，哎呀，我使唔使影相先啊？我電話冇電話喎。咁我食少少，跟住再補影啦。我啲頭髮好跳躍添。煎，邊個話煎 ？Phoebe 話煎埋個蛋啊！你哋要係煎反蛋定係太陽蛋？其實煎啦，好啦，擺喺呢度，寫一嚿先得唔得啊？食條菜先啦。哇，好開心啊！呢個配搭，之前色水啊，唔係話真係有啲點樣好靚啊，但係咧。煎啦，我都覺得加隻蛋靚啲。我咧有冇人想跟我去呢一個韓國超市啊？因為咧唔記得咗買紫蘇籽油啊。同埋咧會同大家分享一個。就係咧，上次好多媽媽都有問嘅，遠啲先。呢個就係咧，我喺 Galleria 嗰度買咧，愛嚟包紫菜飯團俾小朋友返學嗰個包裝啦。
咁嗱，H Mart 係我揾過一兩間係冇嘅，唔代表間間都冇啊。但係 Galleria 咧基本上都有 carry 㗎，雖然唔同品牌。咁就係呢一個嚟嘅啦，一陣資源單再近少少俾大家睇。咁佢一盒有100張，咁佢獨立包裝嘅，一陣間拆出嚟俾大家睇。咁咧，我啲小朋友係隆重要求我係一定記得要補貨嘅，因為咧佢哋好中意咧，我佢哋翻學嘅時候咧，我就整飯團俾佢哋帶啦，佢哋就覺得好開心嘅，即係可以 lunch time 嘅時候即刻搣啦，即係真係喺七仔買嗰啲或者華御結嗰啲飯團咁樣咧，即刻搣跟住包個紫菜啦，咁入邊咁啲飯你又可以自己煮啦，可以加紫米、加玄米、加醋米，跟住個餡咧通常就可能三文魚碎，跟住加啲沙律醬，或者可能加或者整乜都得嘅蛋又得啊，又或者係昆布啊，咁樣點都得咁樣咯。咁所以咧一陣間煎完蛋就開出嚟俾大家睇，咁就大家認住呢一個包裝啦，係咁樣嘅。不過其實佢係有幾個牌子㗎，係啦，佢有幾個牌子，咁所以咧我又覺得應該冇乜分別啩。因為我基本上都係佢邊個牌子 available 我就買邊隻咁咯，係啊，咁當然睇價錢啦，100塊係平啲啲嘅，係啦，佢喂咁黐錢嘅你，咁咧100塊平啲啦，50塊就貴 add 嘅啫。咁如果你話我一次我都用唔晒100塊，咁你咪買50塊咯，50塊嗱，因為我3個小朋友啦，一個人即係妹妹都已經要食2個，跟住大嗰2個仔係要包3個至4個。你諗下，我100塊其實唔係用到好多次嘅啫，就係咁啦。嗱，我通常就唔理佢嘅。如果開 live 係咪啊靚啊嘛，就咁打佢落去，咁跟住之後咧。我即係做咗好多次俾大家睇㗎啦，相信咧有睇開我都會知道點樣先至可以靚做一個唔使反嘅蛋咧。係啦，通常就由佢唔好搞佢咁樣。咁啊，揾日都要同大家跟進翻。收到原生露系列護膚品，究竟適唔適用啦？都好耐冇同大家跟下咁樣，咁所以就會咁，因為我自己又執緊我嘅工作台啦，咁啊執好咗之後就可以同大家開 live 啦。係啦，睇下先個鑊鏟喺邊度買？喺日本樂天或者 Donkey 或者 City Super 係啦，鑊鏟黃色嗰個嘛，係啦。我諗你 search 翻由2014年嘅 live 冇啦呀，係啊！而家 Facebook 全部 delete 晒我啲 live 啊，唔開心，所以我呢個 live 咧完咗，我就會搬上 YouTube 噶啦，因為佢30日就 delete 啦，咁所以好慘，我都諗緊，大家都求助。以前喺我哋個減肥 group 嗰度嘅食譜同 live 咧，或者我以前做咗咁多嘅 live 咧，煮嘢食啊嗰啲咧，基本上佢係 delete 晒嘅。但係當然我都有 backup 嘅，我有啲 backup 咗喺 YouTube， 有啲就即係將佢剪咗做精華片咁樣。咁所以咧，你哋要問翻我喺邊度咧？嗰個嘅叫做啲片咧，你就要揾去 YouTube 揾啦，咁樣咯，係啦。哇！我一定要食個雞扒先。咁同埋咧，有時佢哋即係你哋都會 PM 我，其實究竟點樣可以快速備餐咧？咁因為有啲佢哋睇到我之前嘅 title， 但係就揾唔到個 live，咁所以我就都 recommend 大家每個禮拜你點都揾一個 weekend 或者揾一日。企喺個廚房，可能你都要5個鐘、4個鐘，咁你就整好晒一個禮拜嘅嘢。即係譬如我而家雪櫃會有雞扒啦，會有排骨啦，同埋會有雞翼雞脆啦。咁亦都買定嗰啲青魚啊、三文魚啊翻嚟啦。咁基本上咧，同埋蝦啦，咁呢啲咧一拿起手，譬如我自己隨時食個飯，或者煮個飯啊。譬如你呢個雞扒，你咪可以帶飯咯，俾啲小朋友。係啦，咁跟住菜當然係帶咗翻去就會焗到黃晒啦。咁通常就可能晏晝就會一係就煎嗰啲就叫做脆肉嗰啲
zucchini 啦，一係咧就早餐夜晚食翻多啲菜啦。因為小朋友咧，如果啲菜咧帶飯盒翻去咧焗到黃冚冚咧，其實佢哋一定唔食㗎，嘥晒㗎咁咯。又或者買啲水果青瓜俾佢哋咬咯。咁呢個咧係好好送飯嘅。我想講，你擺低個雞扒，咁你煎啦，你晏晝係可以用嚟做雞扒大飯，又或者係葱油雞扒飯啦，直頭可以。跟住又或者就咁煎雞扒，咁你就炒蒜蓉意粉，或者整任何你中意白汁意粉啊點樣，跟住你擺個雞扒其實一樣。甚至乎有時喺屋企有時間，又係煎完雞扒，跟住咧就焗意粉就擺芝士喺面。咁所以一次過可能我會整有1打雞扒，有時甚至乎係20塊，1打都其實食唔到幾多餐。20塊咁樣，咁或者一次過你知啦，呢度買嗰啲好多噶嘛，翻嚟咁就分3份，咁有1份就擺喺雪櫃，有2份就擺冰箱醃好晒，咁隨時就可能你過1個禮拜，跟住你就即刻攞出嚟解凍，你就成份又可以擺落去煎，咁又一餐啊咁咯，即係好多呢啲嘅，咁所以嗱而家熄咗火噶啦，哎呀，我仲掛住同大家講，我仲話熄咗火啲啊，好彩唔係好燶。我仲以為熄咗火冚住個蓋，點知掛住同你哋講嘢。咁咧，其實頭先我吸蓋嘅時候係 suppose 熄火，咁就由佢焗㗎啦。咁啊，咁好彩佢個底都未燶，因為我一直都係唔大火嘅，就係咁啦。掛住講嘢。好。咁咧嗱，其實咧焗到佢見唔見到啊？咁咧佢入邊咧就唔會話好 liquid 㗎啦。咁咧。咁咧，但係咧，你一陣間咧，可能一嗰啲叫做咩啊？一戒佢出嚟咧，你睇下咧，而家焗咗頭先焗咗一陣啦，究竟戒出嚟佢仲有冇流嘅咧？嗱，最好你擺喺呢個雞扒樓上，流味靚咯。嗱，唔係好流噶咯，少少啦，即係變咗溏心咁啦。咁所以咧，你唔需要反咧，你冚蓋咧，你都得到一個半流心或者溏心嘅狀態嘅。哇，好食哦！就係咁啦，完成。真係有隻蛋嚟要喎。好啦，咁就呢個 live， 我筷子唔紅色嘅，冇獻手咧。呢個 live 就快脆同大家咁樣煮咗一個1人嘅午餐啦，希望就俾大家有個參考啦。無論係午餐、小朋友餐、晚餐，你嘅減肥餐絕對係一個你得我得體重管理減脂餐呢一個，係咪啊？滿滿嘅蛋白質，有菜，啲咁多海鮮，係啦，咁嘅調下味咁樣啦。你見到我所有調味料有落，但係唔算重手，油都要適當吸收。咁我就勁中意係麻油啦。你見到我買親咧，係咁大桶嘅。咁因為你炒麵啊各樣啊，我都會好中意用啦。麻油健康嘅，即係你唔係叫你話攞嚟飲咁樣啦。咁但係咧，我覺得多啲可以食啦。咁另外就係我有好多唔同嘅油嘅，跟住有呢一個已經甩咗，因為佢係油啊，所以嗰個字已經甩咗。呢個就係嗰個青花椒油，係啦。青花椒油我都話係可以咧。嗱，臨尾咁樣咧，滴2滴落個菜度係好好味嘅。嗰個係麻嘅，唔係好辣嘅，所以唔使擔心。咁另外就係要去韓國超市買嘅紫蘇籽油啦。咁睇下，因為咧新開咗一間 Galleria 啦，咁就唔係好多人嘅。我都諗過會唔會喺嗰度可以開到 live 咧？咁如果係就一係過2日或者晏啲去，咁大家就密切留意住啦。咁每一次因為 Facebook 只係傳到30日啦，我就將成個 live 咧搬去 YouTube 咁樣啦，好冇？咁如果 miss 咗嘅朋友就希望你都 subscribe 埋我個 YouTube channel， 咁就 anytime 都可以重溫翻呢啲煮食嘅直播，因為煮食直播唔能夠喺 Facebook 度留太耐噶啦，只可以有1個月嘅時間，好冇？好 Phoebe 話開多啲煮食 live 會啊，放心，我翻嚟噶啦，我休息夠噶啦，我 detox 完自己噶啦，係啊，我會翻嚟見你哋多啲噶啦，咁下次就有樣睇。今次因為啱啱搽咗面，係啦，所以我又戴眼鏡，咁就費事戴 con 同埋化妝。拜，下個 live 見，再見，記得有咩就留言話我聽，有咩問題就留言問啦。